欢迎收听飞行模式。如果大家对我是没有认识的话，首先我用少少时间介绍我自己先。本身呢，我就是在 D100 网台做主持的，而我在 D100 有个节目呢就叫空中飞人。空中飞人是讲什么的呢？就是讲飞机的日常发生什么事啊，乘客啊，同事与同事之间的关系啊，有啲咩特别嘢啊，又讲下酒店啊，又讲下旅行啊，咁啦。而飞行模式呢，咁我哋就会主要係介绍唔同嘅地方啊，景点啊，餐厅啊，食肆啊，咁样嘅。而今日係第一集啦，咁我就揀选咗一个呢好多人好鍾意去嘅地方，就係、是、泰国啦。咁通常啲人去泰國係鍾意食啲咩呢？咁就係、是泰國菜呀、蟹呀、魚翅呀，一啲好地道呀，所有遊客都會做嘅嘢。而今日呢，我就介紹大家呢就去食一個米芝蓮餐廳。而呢一個米芝蓮餐廳呢有咩特別之處呢？就係佢啲嘢係好精緻呀、好 fusion 呀，係好特別㗎。咁如果你聽完我條聲帶之後呢，你大家就可以去 look 下，睇下啲相啊，覺得值唔值得去啦。而呢間嘅米芝蓮餐廳呢就係、是、叫做 Saver， 係一間嘅法國餐廳嚟嘅。而已經有卡片就擺咗喺條 link 嗰度㗎啦，你大家可以有興趣嘅話可以睇下，同埋睇下佢啲食物有幾咁精緻。而呢，我嗰日去食嘅呢就係、是晏昼嚟嘅，我拣咗晏昼去食，因为点解呢？因为价钱差好远啊，系啊，晏昼去食嘅话就以用港币去计啦，因为我香港人嘛，咁啊大约系300蚊度咧就可以食到一个咁靓嘅米芝莲级数嘅餐厅啦，而夜晚黑去食咧就要差唔多係要 double 嘅價錢，咁所以呢就我哋呢啲平民百姓啊，梗係揀選一啲平靚正㗎啦。基本上日頭同埋夜晚黑嘅餐牌呢就都係爭少少㗎啫。嗱有圖片睇，一個貝殼形中間有粒珍珠嘅，睇落去好靚係咪？但係食落去呢係真係好睇加好食。而嗱，嗰粒珍珠咧，里边咧，佢哋系包咗啲咩？里边咧就蟹肉啦，呢个系头盘嚟嘅，哇，卖相已经系100分啦。而第二道菜咧，你就会见到一块一块好似一啲 canapes 嘅嘢咧，其实嗰啲系一细细块嘅鹅肝吓，鹅肝嚟嘅。咁你见到幅相咧，有另外一块咧就系唔系同其他唔同嘅咧，系因为其中我一个朋友咧。佢係食素嘅，所以咧佢就亦都特別咧，為咗一個食素嘅朋友咧，係準備咗一啲係素菜嘅嘢啦。咁跟住咧，原來頭盤咧都分幾 part 嘅，有嗰個蟹肉啦，有嗰個鵝肝啦，然之後咧再上得一個士多啤梨同埋草莓嘅 sorbet 嘅雪巴。等你呢清一清个脷胎，然之后呢再进入正式食佢哋嘅主菜。主菜有得揀嘅，有鱼同埋鹌鹑。咁呢就当日呢我有啲朋友係食鱼，有啲人就係食鹌鹑啦。两样呢我都试过，都係好好食嘅。咁跟住啦就进入甜品部分啦。甜品呢就一粒粒黄色嗰个呢就是芒果的甜品，而另外红色一个呢就是士多啤梨啊杂梅的甜品，两样呢都是非常之好吃的。跟住呢就是有咖啡茶啦，如果你是另外要喝其他饮品呢就要自己揞荷包去给啦。咁你问我呢间餐厅你觉得我会给几多分？为十分满分的话我会给他9分，因为每个人的口味都不同啦，咁我觉得是以一位女士来讲是够饱的，如果以男士来讲呢就未必会够饱啦。咁不过我觉得是一个体验来的，去一些米芝莲级的餐厅
只要用港币300蚊就可以尝试到啦。如果你哋去开泰国嘅话，不妨去嗰度试一试啊！